你而家廿。你上次嗰張下午場係你買㗎？你真係好唔女仔啊！你知唔知你？即係上次我咪話我有個 friend 有個 friend 可能臭美，你唔可以咁樣坐啦！將張下午場俾你。係你整啊。頭髮啦！我不如而家，因為我有個 friend 話嚟。哇！及嘢喎你，點解啊？及嘢啦！定係我好想夾佢啊！隻腳知唔知一齊夾啦，好冇過嚟。即係送埋呢兩邊成個死佢咁樣。到底我哋票王亞軍，佢最後能唔能夠成為票王呢？但係要送埋呢佢而家仍然喺度努力 call 飛緊嘅。即係。係。佢而家仍然都係第二嘅。當我啲飛完不絕咁俾大佬傑搶咗佢之後，佢都好難喺度隔離，打到。即係唔使啦，即係由得佢啦。由得佢自己，聽日自己買㗎啦噃，由得佢就。我聽日唔存在喎。 OK，好。佢呢度我聽日放6點，我嗰度有票房都刪咗。呢條咯。點啊？你阿哥嚟㗎？係咯，聽日自己嚟㗎。唔做收工你㗎？嚇？唔做收工4點啊！恐怖我俾個家長都搞到4點半先試。 OK，好啦。走唔到。我想俾佢帶咯。佢轉頭打。點解啊？之後教我咯。你有幾多張呢？請問？我廿零咁啦。廿零咁啦。但係聽聞票王係有50-60張喎。票王我咧就係票王嗰啲